咁今日咧會比較特別少少啊！我哋會喺呢個睡房裏邊咧就拍呢一條嘅拉筋片，因為我自己想分享翻啦，我平時幾乎每一日都會做嘅一 set 拉筋嘅流程啦咁。我平時自己就習慣咧係起身嘅時候啦，即係啱啱醒，但係又未落床嘅時候咧，就做呢一組嘅拉筋嘅 routine 咁樣。咁所以咧就話喺張床嗰度拍咧，咁就非常之適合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本身係瞓單人床嘅話咧，咁可能你就會考慮翻咧，要喺地下上面鋪張瑜伽席嚟到做咯喎，因為呢一組動作咧都需要翻一啲嘅空間嘅。咁都有啲注意事項咧係可以講下嘅。咁我自己咧會係起身朝頭早醒嘅時候咧，就做呢一組嘅動作啊，咁所以咧係會 hea 一啲嘅。我亦都唔會將呢個今日拉筋嘅內容咧係歸納做一啲咩柔韌性嘅訓練啦咁。所以咧，你亦都唔需要咧話好似其他嘅一啲我真係講到明係柔韌性訓練啊，或者係啲拉筋訓練咁樣咧，係拉得咁盡㗎。咁如果我哋話10分滿分嘅一個拉扯痛感啦，咁呢一組動作咧，其實你可能只係去到3至4分咧，都已經好足夠㗎啦。而呢一組動作咧，係幾乎所有人都啱做㗎，因為都係啲比較輕鬆嘅拉筋動作啦。咁至於話有冇啲咩人係唔做得呢一組嘅 stretching routine 咧？咁或者咁樣講啦，並唔係每一個人咧都適合做晒全 set 嘅呢個 routine 嘅，即係或者有啲動作係唔適合個個人做嘅。例如啦，有啲動作咧，我哋咧個腹部會係壓住嘅，即係可能係反轉個人趴喺張床度壓住個肚咁樣啦。咁呢一啲咁嘅動作咧，當然就係唔啱我哋嘅即係啲孕婦朋友咧去做啦。咁除咗即係你話除咗壓住個肚嘅呢啲動作之外咧，但係其實咧成個 routine 嘅其他動作咧，孕婦又可以做嘅喎。咁所以咧就係留意翻，唔係全部動作都啱每一個人做嘅。咁另一方面啦，如果你係有傷患嘅話咧，不論你係啱啱整親啦，定還是你已經係一個好耐之前整親好翻咗嘅，但係間中都會復發嘅舊患咧，咁呢一啲咧你都要睇翻自己嘅身體情況啦。你可以根據翻你自己過往嘅經驗啦，又或者係你醫生咧俾你嘅建議咧，係決定翻你有啲動作啱唔啱做嘅。例如咧，你譬如係整親你嘅 spine、你嘅脊椎嘅，咁你就要即係留意翻你會唔會有啲我哋話後彎嘅動作，一啲 back bend 咧，又或者係一啲身體會扭轉嘅一啲旋轉嘅同脊椎旋轉相關嘅動作咧，你就要睇翻會唔會係唔做得啦。又或者係可能你嘅膝頭哥整親，咁可能一陣我哋會有一啲屈曲膝頭哥嘅動作啦，又或者係一啲膝頭哥會受壓嘅動作啦，可能你又唔啱做㗎咯喎。咁所以咧呢一組我哋話呢一組 stretching routine 咧，咁你就其實我哋自己跟翻自己每個人唔同嘅一個身體狀況咧，好似執藥咁樣咧，我哋執翻走一啲唔啱自己做嘅動作咧，我哋直接 skip 咗佢就得㗎啦。咁首先我哋瞓喺度咧，將我哋膝頭哥帶去心口方向啦，然後雙手攬住一對腳，攬住自己咁樣嘅，左右輕輕碌下啦。我哋將呢個姿勢維持4至8個深呼吸嘅。然後我哋會放開一對腳啦，一隻腳咧我哋放鬆伸直就得啦，另一隻腳咧我哋會屈曲膝頭哥咧打圈咁樣樣嘅。咁我哋個圈咧就係一個方向咧會打4個圈啦，然後反方向再打4個圈，跟住做埋另一邊腳一樣嘅。咁呢一個動作咧，我哋想係放鬆翻我哋嘅髖關節嘅。好，然後我哋會做一個踢腿嘅動作啊，左腳動喺度，右腳伸直向自己頭方向踢啦。我哋要 point 腳嘅，我哋會踢10下。如果你係踢唔到好似我咁高嘅話，係唔緊要啊，踢自己最大幅度就可以啦。
跟住呢個動作，我哋會用左手捉住我哋嘅右腳啦，右手扶住右膝頭哥附近嘅位置，屈曲伸直呢一隻腳。咁我哋會做20次啦。咁如果你係捉唔到腳腕嘅話咧，係唔緊要噶，捉小腿甚至乎捉大腿都可以嘅。我哋要做屈曲伸直呢一個動作啫。跟住咧，我哋會做翻頭先一樣嘅呢個踢腿嘅動作，做10下啦。不過今次我哋 flat 腳做嘅，即係我哋嘅腳趾係勾向自己咁樣去踢，都係保持成隻腳伸直，膝頭哥都蹬直，可以做踢到自己最大幅度就可以啦。跟住我哋會伸直呢一隻腳嘅。咁我哋扶住啦，都係啦，左手喺我哋嘅腳腕位置捉住，右手扶住我哋嘅膝頭外側，咁保持翻呢個姿勢咧，維持4個深呼吸。然後咧，我哋會將本身曲嘅嗰隻左腳咧，再蹬直埋佢。留意翻我哋嘅右腳咧，係唔好彈上嚟嘅，即係我哋要 hold 翻實同一個位置，都係4個深呼吸。然後咧，我哋維持翻左腳動高啦，右腳咧，今次我哋捉住自己腳腕咧，向旁邊拉開嘅一個向外打開嘅狀態，亦都係做好自己最大嘅幅度就可以啦。我呢個就有啲誇張嘅，維持4個深呼吸。然後就係蹬直翻左邊嘅腳啦，都係留意翻咧，我哋右腳直咗嗰邊咧，唔好彈起，即係維持翻頭先嘅高度 ，hold 4個深呼吸。跟住我哋將我哋剛才咧係伸直嘅右腳屈曲翻，帶去左邊一個 twisting stretch 嚟嘅。我哋上身都會轉去我哋嘅右邊啦，加深呢一個 stretch 啦，然後維持4個深呼吸。然後轉邊咯喎，我哋今次右腳動起，左腳伸直，看腳踢向頭嘅方向，踢到自己最大嘅幅度就可以啦，踢10下嘅。然後咧到曲直嗰個 motion 啊，我哋會咧右手捉左腳腳腕方向啦，然後左手托住我哋嘅左邊膝頭，咁呢個曲直嘅動作先係重點啊！右手捉唔捉到腳踭咧係唔重要嘅，捉小腿捉大腿都可以。我哋曲直20次。跟住咧，我哋會 flat 腳，勾起腳趾咧，向自己頭嘅方向踢腳10次嘅，蹬直我哋嘅膝關節啊，淨係我哋腳趾勾起啫，做自己最大幅度就可以啦。然後咧，我哋會拉直我哋嘅左腳向自己啦，蹬直成隻腳。捉唔到腳踭唔緊要嘅，我哋捉小腿甚至捉大腿都得嘅，拉到自己最大嘅幅度 ，hold 住4個深呼吸就得啦。然後咧，我哋會拉直埋本身曲嘅嗰邊右腳啊，將佢蹬直啦，但係左腳唔好彈起嘅，維持都係4個深呼吸。今次咧向外咯喎，我哋右腳動翻起先，左腳咧向外側拉向自己都係頭部嘅方向嚟嘅，咁做到自己最大幅度就可以啦。4個深呼吸，然後咧拉直本身曲咗嘅右腳，亦都係維持翻4個深呼吸。然後我哋屈曲翻原本伸直咗嘅呢個左腳啦，帶去我哋身體嘅右邊，眼咧上身望向左邊 ，twisting stretch 嚟嘅，4個深呼吸。
然後我哋會做呢一個瑜伽嘅 Happy Baby Pose 啦，將手捉住我哋嘅腳掌咧向下拉落嚟嘅，4個深呼吸。跟住我哋合翻埋我哋嘅腳掌啦，將佢放翻低咧，變成一個 Butterfly Pose 嘅。咁我哋咧膝頭哥盡量向外打開啦，維持4個深呼吸。然後咧，我哋 hold 完4個深呼吸咧，我哋會將呢一個 Butterfly 腳咧合埋再打開，咁樣做一個動態嘅伸展，一共合埋同埋打開10次嘅。然後我哋將一對腳咧伸直指向天花板啦，都係打開再合埋嘅呢一個 motion 啦，我哋會做10次嘅。留意翻個幅度咧，係自己做到自己最大嘅幅度就可以啦。打開嘅時候咧，真係打到最開嘅。做完10次之後咧，我哋會 hold 喺我哋打開嘅腳最大幅度嘅位置啊。咁我哋會 hold 喺度4個深呼吸啦。留意翻我個手咧，其實唔係大力將個腳再向下壓嘅，我只係 hold 喺呢一個位置咧，等佢唔好彈上嚟咁嘅啫。然後我哋上翻嚟咧，做一個瑜伽嘅 cat cow pose 啊。咁我哋留意翻咧，我哋自己咧吸氣嘅時候咧，將我哋個人咧肚仔咧係撳向下 arch back 望向上嘅。呼氣嘅時候咧都係啦，拱翻個背脊望住個肚。我哋做4個深呼吸。然後我哋會做一個咧叫做 Baby Cobra 嘅動作啦，一個 BB 嘅成式。我哋咧將我哋前臂撐起嘅上身，眼望前方就可以啦。hold 4個深呼吸。跟住我哋會落翻去先嘅，再將手掌擺喺身體旁邊啦，推起個人。今次咧有幾高啦，我哋盡量推幾高啦。頂起嘅心口啦，眼咧可以望前或者上方嘅，盡量 arch back hold 呢個 cobra pose 4個深呼吸。之後我哋會做一個 pigeon pose 啦，右腳屈曲，左腳伸直拉向後，可以嘅話身體盡量咧趴向前邊，趴晒都可以嘅。如果你嘅 pigeon pose 咧係未係咁 OK 的話咧，我哋可以揾個枕頭或者個 cushion 咧，就係放喺你嘅胯下邊啦。咁然後我哋都係 hold 4個深呼吸嘅。然後我哋雙手放翻身體旁邊啊，跟住我哋個人咧係盡量挨向後 arch back 眼望上嘅，都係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我哋轉邊做埋另一邊啊，今次左腳屈曲，右腳伸直拉向後，上身趴落去。未 OK 嘅我哋都係啦，將個枕頭啦或者 cushion 啦攝喺我哋胯下邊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咧手咧去翻身體旁邊咧，將自己個人撐起 arch back 眼望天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拉我哋嘅大腿啦，首先將我哋嘅右腳咧屈曲向身體後邊，雙手捉住嗰隻右腳啦，向 pat pat 方向壓落嚟嘅，眼望前邊啊，可以嘅話 arch back 多啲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換邊放鬆翻右腳，拉個左腳向 pat pat 方向 arch back 眼望前 ，hold 4個深呼吸。
然後我哋會放鬆翻個左腳先嘅，先至再將兩隻嘅同時咧都向 pat pat 方向拉壓落去，眼望前 arch back 多啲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咧，我哋雙手喺身體旁邊撐起自己啦，好似做翻頭先一樣嘅 Cobra 嘅動作一樣啊。咁我哋咧會隨住咧輪流兩邊腳咧拎起踢向身體後方咧，眼都望翻腳嘅方向。呢個我哋會做10次嘅。跟住我哋雙手咧用力一推咧 pat pat 就坐向自己腳踭方向啦。Child pose 我哋 hold 4個深呼吸。然後我哋身體線前啊，令到我哋 pat pat 咧喺我哋膝頭嘅正上方。今次眼望前啦喎，拉一拉翻多少少呢個胸椎同埋膊頭嘅。如果未去到咁低或者覺得太辛苦，我哋可以攝一個枕頭或者 cushion 啦，喺我哋嘅胸椎下方，維持4個深呼吸。最後一個動作咧，我哋會坐翻起身嘅，坐喺我哋嘅腳踭上面啦，手掌咧係手指向手指嘅方向，咁樣咧放喺我哋嘅大髀近膝頭嘅位置。呢個係一個坐喺度嘅 cat cow pose 嚟㗎。咁我哋咧隨住我哋嘅呼吸，吸氣嘅時候咧眼望向上望向後啦，盡量 arch back。呼氣咧，我哋望翻向肚臍方向，盡量拱個背脊嘅。做最大嘅幅度，我哋做4個深呼吸。以上咧就係一組我自己日常嘅一個 daily stretching routine 啦。咁我嘅習慣就係每朝醒咗嘅時候咧，未落床咧我就會做嘅呢一組 stretching routine。咁我自己就覺得啊，即係瞓醒啦，鬆一鬆啲筋骨啊，咁個人都會精神一啲嘅。咁當然啦，你唔一定要同我一樣咧，係每朝早醒嘅時候做嘅。咁或者你都唔會有咁多時間去做呢一組嘅，差唔多我自己平時做都要15分鐘嘅一個拉筋嘅 routine。咁你可以即係喺其他自己安排嘅時間啦，例如係做運動之後啦、沖涼之後啦，或者臨瞓之前咧做呢組動作咧都得嘅。咁基本上係你任何得閒嘅時間咧，你去做呢一組嘅 stretching routine 咧都冇問題嘅。咁今日嘅內容咧就嚟到尾聲啦，就同之前一樣啦，啲咩問題啊、意見啊，可以喺下邊度話俾我知道啦，留言話俾我知道啦。然後如果你對體能訓練、對拉筋有興趣嘅話咧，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咁有啲咩新片發布嘅時候咧，我都會係喺我嘅 IG 度 update 嘅。咁今日條片咧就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下次再見，拜拜。